咁我哋呢一個訓練咧有4個動作嘅，4個動作為一個循環，中間休息60秒。咁每個動作之間咧可以休息15至20秒啦。目標係做3個循環，當然啦，我哋可以由1個開始慢慢遞增上去。嚟緊長假期，有好多同學仔都會去旅行，今日教大家一條橡筋帶練晒上肢下肢，無論去到邊都可以 keep 住練習，保持肌肉嘅彈性。咁你去到邊度玩都可以走走跳跳，冇難度啦。首先我哋踩住條繩啦，用腳嘅大波子骨同埋小波子骨踩住條繩啊，咁佢唔會走位就得噶啦。然後咧垂直隻手，拎到條橡筋有少少張力就 OK 啦。如果你想加大難度咧，就捉低啲，但係咧都要企喺度，垂直隻手，啟動我哋嘅腹部，好放鬆個膝頭啊。然後咧小腿以下係唔喐嘅，淨係靠屁股坐後，咁將個人咧就降低咗，條帶會鬆咗嘅。跟住收緊我哋嘅臀部上嚟，維持1下。下一個動作咧就要大力少少啦，都係分腿站啦。你大概咧雙腳比盤骨闊就得啦。然後咧試下拉起條帶，你有2個選擇嘅。第一咧，你可以搭喺個膊頭嗰度啊。咁呢個選擇咧就冇咁重啦。如果你想加深難度咧，可以成隻手舉起。第3個動作咧，我哋要瞓喺度練下我哋嘅腹部啦。將對腳今次咧勾住喺腳足弓位，手咧可以虎口勾住條帶，然後咧啟動我哋個腹部啦，下巴指向鎖骨。係啦，而家咧兩隻手。而家手同腳咧拉行條繩，有少少張力就 OK 啦。將我哋嘅後腰背咧要貼實個地面嘅。好，跟住呼，盡量將條帶拉長，吸係放鬆，跟住再呼。咁好明顯咧呢個動作咧就練緊我哋嘅腹部啦。咁最後一個動作咧會練下上肢嘅，好簡單啦。你將條繩好似着褸咁樣擺喺個背嗰度啦，大概喺肩胛骨嘅位置。咁隻手咧你勾住個手指公啊，喺度我哋嘅腹部啦，吸啖氣啦，肋骨下壓先啊，肋骨即係向下拉打開。你想象個心口好似個氣球咁樣脹開咗，吸啖氣，呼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諗好似背脊想推開條帶，咁隻手咧就會自己伸長咗噶啦。吸氣翻，咁樣維持1下，我哋都係做12下嘅。1、2。好，咁4組動作咧就完成晒啦。記得做完之後咧休息1分鐘啦，然後再做第2個循環，再休息1分鐘，再做第3個循環。基本上咧10分鐘咧就可以鍛煉晒全身噶啦。無論你係初學者啦，或者嚟緊要去旅行咧，都記得 save 喺呢條片，慢慢練習啦。我哋嘅 WhatsApp 頻道已經登錄啦，立即加入免費領取肌力覺醒，一本專為40歲以上人士而設嘅健身解痛指南。